一個傳奇人物咧，佢一啲嘅階段啊，求學嘅時候咧，都一定係有啲傳奇色彩喺度嘅。佢第一間嘅學校就係我哋後邊呢一間。聖 Mary 係冇錯，呢間係聖 Mary，係好記得好清楚。有一個訪問啊，佢就咁樣講李小龍，佢話李小龍個名係佢改嘅。打雜，其實咧佢唔係叫打雜，佢個名叫春桃。春桃，你唔係我改名，你係叫春桃啊？我哋原名叫偷桃，而家叫春桃。喂，我問你先啊，春桃後邊咩嚟㗎？李小龍咯。梗係唔係啦，後邊係一個銅像嚟㗎嘛。咁李小龍，你知唔知佢有好多個名㗎？嚇，李小龍好多個名㗎。係，正所謂我哋中國人成日講啦，行不改名，坐不改姓咧。我諗呢句説話用喺李小龍嗰度咧，用唔着啦。嚇，即係佢唔係叫李小龍啊？佢呢世人真係有好多個名㗎喎。覺唔覺得呢度龍氣好旺？我覺得。我踩住條龍脈添，因為關呢度事，東華醫院梗係關佢事啦。點解啊？李小龍咪就係喺呢度出世㗎啦。點解咧？嗰間醫院咁深嘅？你講緊東華醫院，而家你新起嘅個位置完全一樣，因為咧89年嘅時候咧，美國西岸嗰度有地震。三藩市都係重災區之一，咁啊嗰個舊嘅東華醫院門口個牌樓啊等等咧都震爛咗嘅，咁啊收尾順手就拆埋佢啦咁樣。其實咧嗰條龍脈仲喺嗰度，因為點解？李小龍啊，即係呢個不爭嘅事實就1940年11月27號咧就喺三藩市呢個東華醫院嗰度出世。其實嗰陣時咧就係佢爸爸啦，李海泉啦，咁啊去美國登台，咁佢阿媽跟埋過去噶嘛，咁就喺嗰晚佢喺嗰度出咗世。李小龍英文名叫咩？你知唔知啊？Bruce Lee。邊個改嘅咧？咦，我改咗中文名。咁你美國出世，人哋接生個護士就咁有個英文名先得嘅喎。我英文名我唔識喎。咁於是咧個護士同佢改 Bruce 啦。咁啊，佢真係估都估唔到。而且呢個名真係世界聞名係嘛？咁啊仲有喎，咁啊要改中文名啊。你聽就知道李小龍呢個名係藝名嚟㗎啦。係啊。咁啊中文名真名係乜嘢啊？你有講過佢細佬叫李振輝。係，咁佢咧？李振乜咯？李振乜啦？佢喺邊度出世啊？范啊，李振凡。就算你而家你睇到李小龍個墓碑咧，都寫住李振凡㗎，唔係寫住李小龍㗎。所以李振凡就係佢嘅真名咯。又唔係，幾奇怪嘅。你睇翻佢墓碑個名咧，就真係振興個振，剔手邊嗰個振。但係咧，最初寫嘅時候咧，係威震個震，即係地震個震嘅喎。咁但係收尾咧，啲人就有個傳聞，嗱呢個係咪真我都考確唔到。咁就係話唔得喎，因為原來李小龍個阿爺咧係用個震字，用呢個地震嘅震字嘅。如果跟翻輩分，唔用得嗰個名嘅喎。咁於是咧就改咗剔手邊嗰個振興嗰個震啦。但係咧傳聞就歸傳聞啦，事實就真係咁樣做過。你睇翻李小龍一啲嘅駕駛執照啊，同埋一啲嘅證書啊等等卡片啊咁，所以睇埋英文譯音咧。都係有唔同㗎，佢自己都有改過㗎。但係我哋睇翻呢一張李小龍嘅美國公民回國證書，由佢爸爸李海泉親手寫嘅，都係寫咗呢一個震喎。就算日後喺學校讀書嘅時候，都係用咗呢一個震字。咁啊，李小龍喺美國未足月嘅時候咧，就參演咗佢人生第一部嘅電影，就係一個 BB 嚟嘅啫。嗰度叫金門女。咁當然啦，你客串飾演一個 BB。你都唔需要有啲咩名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跟住嚟到香港啦，咁開始讀書咯喎。喂，讀書你知唔知用咩名啊？嚇，唔係都係李振凡咩？又唔係叫李振凡，好複雜。一個傳奇人物咧，佢一啲嘅階段啊，求學嘅時候咧，都一定係有啲傳奇色彩喺度嘅。佢第一間嘅學校就係我哋後邊呢一間啦。聖 Mary。係冇錯，呢間係聖 Mary。係。你係咪蝦我唔識啊？你咩女校嚟嘅喎。聖 Mary 係女校嚟㗎。李小龍讀聖 Mary。你未聽過有女校男生嘅咩？有。佢真係喺度讀過㗎。其實呢一個所謂的秘密咧，就係聖 Mary 有一年嘅校慶，
佢喺某份報章度咧就買咗幾版嘅一啲嘅廣告啊，咁樣介紹聖 Mary 嘅歷史啊，咁樣啦。喂，咁李小龍係一個名人嚟噶嘛？原來李小龍都喺佢裏邊讀過書，咁啊於是咧佢特登刊登咗佢即係入學註冊嗰個名出嚟嘅。佢讀咩咧？就係讀幼稚園嘅。而家冇㗎呢度。以前咧40幾年嘅時候係有幼稚園嘅。李小龍咧用咩咧？用李元欽呢個名咧嚟就讀。李元欽咧就係佢嘅族名啦，家族個名啦。咁啊，甚至乎到李海泉收尾過咗身，咁啊出殯啦、上山啊等等咧，佢哋都要即係有訃聞噶嘛，喺報紙度登噶嘛，都係用李元欽呢一個族名，就唔係用李小龍嘅。咁即係佢有3個名咯喎。好似又唔止喎。都唔知。有好多個名啦，好多李小龍啦、李元欽啦、李振藩啦，同埋李振藩啦，即係寫法唔同啊，係啦。咁仲有咩啊？仲有另一個名，好少人聽過嘅。咁你又估唔估到啊？據講李小龍呢一個名先啦，同呢度有關係。同廟街？唔係。榕樹頭啊？即係咁。話説咧，李小龍喺美國翻咗嚟香港之後，咁啊晃眼又10年啦。咁啊拍第一部電影，亦都係擔正做男主角嘅電影咧，叫做《細路祥》，1950年嘅，靚仔已經做主角咯。《細路祥》咧就係改編自同名嘅漫畫，咁啊原作人咧就叫做袁步雲，我哋行內咧專稱佢叫做步穩叔嘅。咁我細個嘅時候咧睇所謂亞洲電視嘅前身麗的電視咧，都會見到個步穩叔嘅演出，都會有噶。我好記得好清楚，有一個訪問嗱，佢就咁樣講李小龍，佢話李小龍個名係佢改嘅。咁點解咧？嗱，你諗下，咦都唔奇啊，因為細路祥係佢嘅作品嚟噶嘛，即係漫畫作品，跟住就變咗做電影，就馮峰做導演。馮峰係邊個咧？馮峰就係馮寶寶嘅爸爸啦，都係馮素波個爸爸啦。咁啊，佢話：咦，佢同阿李海川就係世交，大家識嘅。咁啊，不如你個仔做戲啦，咁啊都要改翻個名，唔好用呢個真名啦，改個藝名俾佢啦。咁嗱，呢啲係佢講啊，袁步雲自己講啊。佢就話點咧？就有一次就同阿李海川一齊行榕樹頭。嗱，榕樹頭間廟就好多年歷史啦。以前榕樹頭咧係不嬲都會好多江湖賣藝。以前香港係有噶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喺修頓球場嗰度咧係見到有人賣舞噶，有人唱龍舟呢啲嘢都仲有噶。嗰啲咩咧？佢話一啲即係類似西洋鏡嗰類咁樣。咩叫西洋鏡咧？其實比如話我哋冚住入去裝下。就有啲嘢好似類似皮影戲啊，或者係一啲嘅動畫啊，嗰陣時好粗糙嘅動畫咧，有啲咁嘅幻象啊俾你睇到。咁佢就話啦，嗰個人咧就講一啲類似台山啊或者四邑啊嗰啲咁樣嗰方面咁嘅方言，我學唔到啦嚇。佢成段嘢就好長嘅，即係嗰陣時啲人賣藝咧就會噏好多嘢，成首歌咁唱出嚟嘅。我只係記到其中2句啫，其中嗰2句亦都係最緊要嗰2句嚟㗎啦，就係話咩咧？大窿食小窿啊，究竟係真窿定假窿咁？大龍就食小龍，究竟係真龍定假龍？即係要賣藝嗰個人就話：嗱，你入去裝下嗰部嘢咧，有條龍喺度啊，就吸引啲人去睇。哦，所以就係李小龍。係啦，咁佢就聽咗，哇，喂，好喎，小龍喎，不如就叫李小龍啦。咁啊，佢就話咧：啊，李海川話，好名嚟喎，就改李小龍啦。咁點解最後冇叫李大龍嘅？你又提出咗另一個問題，一陣間解答俾你。問題就嚟啦，我哋即刻睇翻，叮！呢一張咧就係細路祥當年上映嘅時候喺報紙賣嘅廣告，嗰陣時唔興海報㗎，咁啊海報就係喺戲院嗰度自己畫出嚟嘅啫。呢個廣告你睇下，冇李小龍個名嘅，反為係用咩啊？李龍。奇怪就係，若果阿步穩叔話李小龍個名係佢改嘅，而且佢係細路祥嘅原著人，係嘛？佢都有 say 啊。咁點解既然改咗李小龍出咗嚟，會變咗李龍嘅咧？咁啊真係奇怪啦！但係咁喎，細路祥之後嘅每一部電影咧，都叫做李小龍嘅喎。淨係唯獨嗰一部就係叫李龍。仲有嘅，有人話李小龍咧用過一個名叫李文，做一套電影叫《花開蝶滿枝》，吹咗好多年㗎啦。我揾極都揾唔到相關嘅資料，所以呢個我唔列入個檔案裏邊。但係佢係真係做過呢套戲嘅？唔知。都唔知嘅。就算係都係
話客串嘅啫，亦都真係冇資料揾到。解答你頭先個問題啊，咁有冇李大龍啊？有嘅，真係有嘅，另一個人嚟嘅，係李小龍嚟嘅。我都係李小龍。嗱，佢自己開玩笑，佢曾經喺美國寫一封信俾佢個好朋友，就係美國跆拳道之父李俊九。哇！咁啊兩大武術宗師啊嚇，佢寫信俾佢嘅時候咧，佢下款署名咧寫李大龍，數埋佢都有好多個。好多名，加埋即係筆畫啊，唔同寫法係好多名，好複雜啊！